係啊，你咁你唔可以同我唱，你要同我唱，你要面對面同我唱。我見到你 icon 啊，細細個睇你，我細細個睇你，我細細個睇到而家都唔細個。見到啊，欣欣係咪咧？欣欣18，幾時會有活動嚟講咧？咁就密謀緊，應該20幾號嗰個星期，其中有一日會同大家有一個小型晚宴啦，好冇？小型晚宴跟住就擺大壽啊，跟住就講笑啫，係啦。咁希望同大家食餐飯。雖然我都唔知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好多時都1秒3000轉嘅。多謝你依，我唔係依，你依，我唔係依，大家嘅心裏面係啦。呀，係咪今日生日？等我諗下先。如果開心嘅話，日日都係生日，係啦。30歲10，我而家喺你嘅心度。安仔喺邊度？你講緊 Toy Story 嗰個啊嘛？Hello Katie，Hello Katie。多謝生日快樂！邊個生日都幾有趣。多謝。嘿，收咗啦。都有睇，都好努力咁樣做自己，用翻林海欣嘅身份係第一個觀眾嘅角度，好唔好？幫你姐姐，多謝你都要每日都咁開心嘅出嚟。可唔可以 hi 群 ？Hello 群 ，Hello。喺平衡時空努力。當時係點樣選中做我？係命運選。係命運啊！嗰陣都仲好細個，而家都好細個，都冇乜點樣諗點解會突然間做多年，即係你唔會覺得有一個角色可以做10年，咁然後做下就做咗自己屋企出嚟，係咪？你係咪單身？Just 多謝依世一版睇唔到上面嗰啲，睇唔到上面嗰啲朋友仔講嘅嘢，睇唔到啦。嗰張係咪自己喂呀？其實咧，即係我都好成日都係大家咧都好想叫我化一次妝，咁我想嘅，我真係想嘅，但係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好執着嘅人，即係如果啲片嘅質素咧唔係我想咁樣咧，咁我就會拖好耐㗎啦。同埋我係太多嘢啦，我係中意自己買好多唔同嘅嘢，咁但係咧就唔知由邊度開始可以講俾大家聽。我同你差一日生日，你聽日生日快樂！係咪食咗朱古力？因為個醬色唔係，呢個係純鮮粉嚟。你 friend， 你哋真係好得意啊！咩係長 rotate？ 我冇睇，會唔會同我講？有咩鼻心？生日快樂，祝我自己。咦，你好想我有男朋友喎？我好多個㗎啦，等我諗下先。我有我隻狗啦，我有好啦，我鐘頭啦。天時係啊，你哋好啊，多謝你哋好奇你幾高。你着唔着高踭鞋嗰陣咧？唔着高踭鞋嗰陣就165彈性嘅，即係可能起身又高啲，跟住有時就矮啲咁樣咯。咁我食下飯出嚟嘅，所以點解會喺度咯？係啊，安仔佢喺玩具唔係佢反斗奇兵，唔係佢反斗奇兵，係啦 Toy Story 啦。可唔可以俾9耳仔係點樣嘅？
係咪個 filter 係狗耳仔？點樣係狗耳仔？呢個係咪狗耳仔？呢個好似唔係，呢個係櫻桃。呢個我新學嘅櫻桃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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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嘅祝福，我會收晒你哋嘅祝福，然後擺喺心裏面，再反彈翻俾你哋。希望祝福屋企人可以同我一樣，都珍惜每一個開心嘅時光。多謝，最緊身體健康好重要。冇嘢做就成日都瞓得唔好咯。呢個係貓耳仔，咁狗耳仔情係點樣？多謝天牛，多謝天牛。Hello 晴晴 ，Hello 晴晴，黐入嚟。Panda 嚟咗啦，係啦，好耐冇見。多謝大家嘅愛戴，生日有咩安排就係開個 live 俾大家見下個樣，知道我仲安好嚇，因為潛水潛得太耐，係咪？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多謝希希，多謝希希，我睇咗你嗰張卡好靚，食得好靚。你話遲啲有張實體卡啊嘛？幾時可以再見到我？我哋指日可待，我哋安排緊。有冇試過暈低照鏡嗰陣？哇咁靚嘅！我哋正經，多謝。Hello Kelly，呢個係咩 ？Kelly 係咪啊？我讀得啱唔啱啊？係咪？祝君安好，出呢啲啦，祝君安好。與君同在。不如拍多啲片，我想啊，但係咧，即係拍多啲片呢個係一個好高嘅學問嚟嘅，即係拍得唔好，我唔會俾佢出嚟嘅。所以大家見到我整嗰啲片咧，其實我係用咗好多心思去整，咁所以我又冇我 Judy BB 咁犀利啦。咁我係一個對自己有啲要求嘅，我好努力學習㗎。係啊，黐爛子同咩嚟㗎？介唔介喺鏡頭面前黐爛筷子同踩爛玩具出去鼓勵我？我哋可以唔使做啲咁極端嘅嘢，我哋可以大嗌一聲或者瞓翻一覺，咁就可能冇咁 stress。都明白嘅。而家我覺得大壓力嘅時候瞓一覺或者出去睇下其他嘢咧，會開心好多，係咪？係即係你開下 live 睇下我，佢哋就你抒發咗出嚟咁就冇 stress 啦。太閒嘅啦，成熟咗好多。唔係，係因為瞓得唔好啊，所以咁。即係如果瞓得好嗰排咧，就係大家見到大結局個；瞓得好嗰排咧，就係大結局嗰排啦。即係條紋都少啲，因為咧瞓唔着，可能太掛住大家咁瞓唔着咧，就會咁樣。係，下次見你好啊！下次 Iris 閉氣時間好長係咩事？因為我潛水好耐，係咪咩意思？我知道你啊。金城呢片好好睇，俾信心自己，多謝你鼓勵啊！點解 keep 得咁好？因為有你嘅支持同埋你睇我，咁我就要唔可以唔靚，所以好麻煩。係，樣好靚，多謝。Hello from 新加坡 ，Hello from Hong Kong。係咩意思啊 ？Iris 拍片拍成點咁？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？係咪我啱喐咗啊？你咪話俾我聽。我唔識整啊，即係你都見到我係一個唔係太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？冇人話俾我知點解啊 ？Hi 1010，但係冇人話俾我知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？你冇人話俾我知係點樣轉？話俾我知係點樣轉翻嘅，因為我唔係，應該我話我撳咗個 filter 嘅。有冇人同我講點樣轉翻啊？好啦，我哋開多幾分鐘，我哋就要。我唔中意而家呢個，我中意自己個樣。Hello， 你係嚟自馬來西亞㗎？你好啊，好啊，我都想等睇自己嘅作品。你冇人話俾我聽，冇人話俾我聽，我係點樣可以轉翻我個 filter？唔係呢度轉嘅，有錢可能喐到。我唔中意 filter， 都掛住我個海鮮官，你係咪照住你，照射住你？
我都好中意呢個海獅公仔嘅，出面好難買嘅，係咪？我好少見咯，我第一次見咯。你喺直播撳走佢？請問係邊個位置可以撳走到佢啊？因為係咪呢個？我咪撳咗啦，好似仲衰咗。呢個唔係呢個。轉下就越嚟越靚咁樣轉。3咪但係突然間多咗個 filter，我覺得唔好睇。如果你Kelly 咩？你好啊 Wing Wing， 希望你可以進步，同埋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，因為大個之後仲有好多嘢要面對，你就發覺讀書係一小步，係啦。第一步俾我聽點樣可以轉個 filter，而家個妝唔好睇。轉完個 filter 我就翻個嘴都喺度，你見到我嘴啊？我唔中意呢個 filter，我咪轉翻啦，都似點解嘅？加油啊 Kelly， 加油啊！但係希望你同我一樣，瞓醒就係一日新嘅開始。大個女第一次一個人出嚟，咪就係絕吧？掛唔掛住當初幫嗰陣個青春美人？好清潔咯，又唔好話掛唔掛住嘅，因為每一個時期嘅我都係經歷緊唔同嘅嘢，所以先成就嗰個我。係啦，到底係點樣令到呢個 filter 消失嘅？有冇食嘅？對暗號，小食你見到喺邊？你未講個暗號。你好啊 Chloe， 祝你身體健康。向左碌，左喺呢邊。我左邊，左邊都對錯。可以點樣？可以回應。等陣我可以回應，但我唔可以向左碌嘅。你問話俾我聽。左。做唔到，一陣做唔到，咪一陣做唔到啊 ！Hello， 係啊，好似好多人係因為竟然有得免費睇，開心就好啦。謝謝我哋，但係謝住係癲狗哥，因為報我個小報咩？唔係啊，我後尾識咗個。多謝你讚，因為你品味好，所以就知道唔嬲 hold 得住我問題。但係好啦，咁我哋今晚開 live， 可能因為我生日仲神奇嘅，係信唔信我暑期功課？咁我就快啲完我嘅 live， 跟住你就可以即刻嘭一聲去做功課，我陪住你一齊做。好，但係話多啲點樣可以？熄咗，我咪熄咗啊！不過佢自己轉喎，咩都冇喐過，好得人驚喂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轉咗啦喂！鬼啊！喂，有冇人話俾我聽點解轉到咁啊？多謝。希望你大家都咁靚，唔係我轉完我冇喐過，點解會咁？我冇喐過，點解會轉到咁樣？係咪向下？係咪向上？咦？多謝 HBD， 咪有乜人話俾我聽？好尷尬㗎，白麵包精啲。而家變咗古早味啦，大家冇人解救我，有冇人解救我？白到咁樣都俾我氣真。嗰下，會唔會係撳兩下？都冇人解救到我嘅喂，大家多謝大家，但係可唔可以解救我？點樣可以？多謝，係因為我籌咗到啱，但係每個人都欣賞自己，識得欣賞自己就得㗎啦。佢帶個嘴喺度，唔係啊！我想熄咗個 filter，我唔想熄個 filter。有冇人熄？有冇人熄得？
向左向右 slide。如果喺直播進行中點擊畫面底部嘅特效，收咗一個閃爍，向右滑 OK。呢個閃爍呢個係啊，你好聰明啊！完成咗啦，耶！我真實樣咯，因為我個嘴轉冇啦。Sorry，我都好少開。哦，呢個就係咁樣。平時鍾意用嗰個咧係，哇係，呢個係點㗎？呢個係少少模糊，做返最正常嘅。好啊，多謝你哋啊！咁我哋開多2分鐘啦，好唔好？已經接收晒大家嘅祝福啦，感覺係幸福快樂，傳遞埋幸福快樂俾大家。變 AI 係啊，咁我努力，除咗做 Iris 之外，就做多啲你哋嘅 Iris 啦。嘉樂唔知道啊，開心就好啦，多謝你哋嘅祝福，欣欣會繼續快高長大，喺你哋愛裏面成長，好冇？有冇睇電視？你話俾我聽有咩好睇？唔係開始話 filter。你自己鍾意自己做得開心就得啦，多謝。多謝，會唔會好似大媽？呢個唔係 filter 嚟㗎，醒啊！呢個唔係 filter 嚟㗎。知道，爭高。點解我會加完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哋今日嘅 live 就去到呢度啦，87已經完成，一陣繼續過餘下嘅30幾日子。我哋好快會同大家再見，希望8月尾可以親身見到大家，好唔好？多謝你哋嘅祝福，我都希望每個人都繼續開心快樂。拜拜咁多位，再見。都講多謝，多謝。幾時喺電視睇到我都唔知道喎。見到嘅時候就見有緣千里能相會。開心嘅話，日日都係唔睡。嚟啦咁多位，拜拜啦！多謝你哋嘅祝福，收到晒，應承大家開就開啦。拜拜咁多位，我繼續去享受林海嘅日子啦。拜拜。